迎大家嚟到跟隊，唔該係馬仔，我係 Loki。我哋今集咧請到我哋嘅嘉賓 Toto from Toto B-Ball 嘅 Toto。好。你係想一般嘅學生咧，你係你 Toto Sir 定係咩㗎？Toto Sir 定咩㗎？我都係 Toto 多數，可能細個啲會嗌 Toto。哦 ，OK， 多數都 Toto。係咁我哋今集因為都請到 Toto 啦，即係我即係先講一講我自己一開始點樣認識或者知道阿 Toto 其實都係 social media 啦，即係你嘅片啊，最初頭即係不得不問嘅就係你，我覺得咧即係比較多人認識，可能就係你鳩氣嘅 concept。哦，係啦，或者我自己認識嘅就係 from 鳩氣呢個 concept。呢個比較後期啲㗎嘛，但係係後期啲嘅。係啊，因為我一開始你叫做我可以話即係喺 social media 突然間出現喺我嘅睇法入邊，跟住然後就差唔多我都可以話係叫席捲咗我 Instagram， 因為其實本身咧香港唔多呢啲，你可能我會覺得真係都真係好似上次我同嘉力咁講，都差唔多似早球，突然間喺疫情嗰段時間爆出，係啊，咁我哋一路都有睇到嗰啲片啊咁樣，但係鳩氣就好似係。差唔多去到疫情後，我先留意到，哇！你係好貼喎，唔係你一路都會睇到啊！真係喺 Instagram 度。咁可能我哋又想你分享下，即係成個 journey 係你點樣開始？即係都係疫情嘅時候開始啊，煙住先衍生到有鳩氣呢樣嘢啊，定係點樣咧？成個 story 係要諗翻往事咧。係啊，我頭先話我好奇咧，因為我都有拍過 podcast 嘅。你嗰啲機同埋呢個你係，即係有時我 concern 就係咧，聲畫影下可能嗰人以為撳咗開機，其實冇錄咗，跟住咧亦都試過錄下咧，突然間斷咗冇咗電。你咁樣講我有啲驚。喂，我錄咗嘅，可以你而家望啊！唔係我可以再你哋因為你哋假多嘛，你哋有啲咩？有冇啲咩？即係蝦碌嘢。有冇試過？試過一開始會影下會冇咗電，我哋唔知咯。但係而家經驗多就遇到啦。而家就即係 set up 上面基本上都 standing，因為我哋會喐嘅嘢唔係好多。係。咁同埋即係我哋相對地暫時都係簡陋啲啦個 set。係啊。咁簡陋有簡陋嘅好處嘅，我覺得就唔需要咁 technical 簡單多嘅嘢。係啦。一開始我哋唔係話都唔係，即係唔係話唔想整個 panel， 即係整個 mixer 去整嘅，但係又要去學啦，即係錢啦，相對地一開始個 cost 又會大啲啦。咁我又唔想，我哋都未搞掂 content 都未搞得掂，我又 invest 一大嚿錢即係搞嗰堆嘢，我都係咁暫時我哋都係循住做好 content 先啦，逐步嚟咁樣。係，你哋係去到第幾集？而家呢集23，呢集錄呢集今年開始計23啫，係再之前停有段時間有片開始計23，係有片開始計23，但係齋我哋原先係未有片之前係淨係podcast 嘅，淨係 podcast 就多啲啦，咁一路都加埋我諗50咯，而家係啊，咁成年。有即係斷中間停咗一段時間。喂，同埋以前冇片其實好容易啫嘛，即係基本上你真係 set up 到呢度，甚至乎嗰陣時連咪都係求其嘅，即係我哋如果我要可能有啲 guest 咪係真係可能用 iPhone 錄，用耳筒錄嗰啲。人多咯，即係好多人嘅時候唔想個聲，因為始終譬如遠嘅時候咧，佢環境聲即係會入得比較多。係，所以嗰陣時就想 make sure 係有真係近啲個人嘅咪嘅聲係啲咯，就係咁。哇，咁好好啊！我哋聽眾已經聽到你奮鬥嘅故事。好，咁 back to 一開始嘅，其實都係差唔多，即係都係一開頭就係試下先。我係30歲嗰年先開始做，係未到30日。30歲呢啲係比較男仔比較敏感嘅事，女仔敏感啲，係男女都敏感，即係各有各敏感啦。咁30歲嗰陣時就會諗，即係究竟我想做啲咩？即係份工又唔係做得特別開心，又唔係特別揾得多。係啊，咁
我唔想咁樣，即係即係你會想做到啲嘢。咁同埋我覺得自己即係而家睇翻，應該係比較思想嘅，即係會好想諗得好仔細啲，想更加成會唔開心嘅翻工。係啦，咁但係我翻工時間做咩？多數都係睇籃球嘅。咁我問下係邊個行業嘅？你當 IT 嗰類，我係做一啲solution sales， 即係對啲公司客去買啲 solution， 跟住都一開頭做都 OK，係啦，跟住做下，因為係中意打波嗰啲，即係中意睇籃球嗰啲，其實就都唔係好專注，即係得過且過。跟住去到30歲度就唔得，我唔想咁樣。但以前有冇諗過做教練或者籃球相關事？佢完全冇。冇嘅，以前係啦，以前係中意打籃球。但係就已經會，即係我係比較奇怪，我係中學中3度先開始打籃球，仲要係冇跟校嘅，因為遲打，跟住同啲 friend 打街場，跟啲 friend 打嗰陣，跟住上到大學先有跟 U Team 練。跟住再出嚟做嘢先有跟我細佬，因為我細佬係同我青訓嘅嗰陣時嘅一隊咁樣，跟住我就跟佢去對組練波，跟住就連埋啲啲 friend 打試練咯。咁嗰陣時我都已經好而家咁睇翻都有啲嗰啲元素啦，就係哇打一場波咧，我睇條片咧會俾人哋睇多幾倍，逐個 point 寫呢一分一秒，你我哋應該咁點。上網睇下應該點樣打，跟住係啦 ，anyway 就30歲嗰年就決定出去試下咯。咁點知咧就受一個叫做嘉麗都有講上次叫 Gary V 嘅睇法，係啊，就係叫佢 post 嘢咯。而家呢年代 social media 係啊 post 嘢咯 ，post 嘢你咪知道你即係有冇人嚟揾你，同埋適唔適合做嘅事。即係嗰陣時純粹係因為自己即係對當時嗰個 situation 啊，即係想有啲改變啊，跟住 at the same time 又中意籃球，就去試下啦，跟住就。但係嗰陣時係你一開始做冇可能係全職即刻擺晒落嚟嘅，好心機。係啊，咁但係而家係咪已經係冇翻一份 full time？係即係完全轉咗。OK，嗰陣時有個契機就係做到嗰陣時係轉咗第二份工啦，即係第一份工做咗6-7年啦。期啦，轉第二份工，跟住咧嗰份工咧就同咗啲同事去，即係應該話啲同事出嚟自己做。咁咧我就會可以幫手。咁都做籃球。第二份工係做 head hunt，hunt 啲金融材咗。係啊，跟住佢哋就出嚟自己做。跟住佢就揾我幫手，所以我就可以 work from home，就唔使翻工啦已經。嗰陣時，咁咧就開始可以揾啲時間 post IG，就去我初頭揾啲 friend 先嘅，即係我啲 CD 隊友，即係我啲大學師弟嚟，就幫我練波拍片咯，story post 咯，跟住咪即係有個 IG 就知道有人睇嘅時候，咪我嚟揾我練，跟住一開頭唔收錢啦，即係我嘅當然係唔收錢，跟住就練下咪有 post 嘢越嚟越多人。咁樣搞佢，係咁。但係其實一開頭咧做嘅時候咧係基本上冇人支持，即係唔係佢唔係唔想支持，因為嗰個年代用呢個方式做，同埋你無啦啦香港嘅人無啦啦打緊份工，30歲無啦啦話做教 math skill training 或者教籃，即係唔係傳統啲教練啊嘛？你無啦啦去做，唔係話考個牌做大學校咁樣，你無啦啦自己教 IG math skill training。即係無論係我嗰時已經結咗婚，你老婆即係我老婆，佢覺得問好，即係即係佢可能都想支持，但佢即係個現實嘅情況，佢唔知你係咪搞緊啲咩？跟住你啲 friend 就算打波，佢可能佢會話支持你，即係佢都想支持你，但係問題現實層面佢唔會覺得你。佢 expect 唔到你搞到啲咩，佢會問你，你咁你收幾多錢一個鐘？咁如果你唔收錢，咪好唔抵，好 justify，即係，但係我嗰陣時睇嘅已經係，即係參考嚟 Gary V 啲勁人咧，或者自己有啲思想，
其實我已經係睇緊長遠啲嘢，即係唔係睇緊你睇短期咁，即係等於你哋咁搞 podcast 冇意義㗎。如果睇短期嘅話，係咪先？係啊。咁但係如果睇長期，可以做到啲咩？我想達到啲咩？咁我咪逐步去做。即係由你一開始決定嘗試做呢樣嘢，你就係諗住已經有個 big picture，係想去到邊度？即係純粹係一開始可能免費地教，純粹係最 initial 嘅 step。咁你個 ultimate 嘅 picture，你覺得做呢樣即係而家 skill training 啦，你係諗緊係喺香港啦，定還是甚或乎好似即係我相信你有跟阿 Jack 啦，台灣。阿 Jack 都由台灣一路 all the way 開始去到慢慢亞洲唔同地方，你都係諗住向呢個 pathway 去做啊，定係點？OK， 一開頭咧純粹解決嗰個最底層嘅需要先。我係起碼用 skill training 去維到生。即係一個唔好話要發達，即係起碼要有一個基本打工仔收入先。講得嗱，如果做到去而家，咁而家應該點都應該叫做一定係揾到錢啦，係咪？一定揾到收入咯。係啊，你其實發覺個市場其實大唔大？如果你而家去睇，哦 ，OK， 即係你唔會有一個位你會去到冇人揾我，即係或者我冇收入。我講多少少頭先，係，所以我一開頭話解決嗰個最底層嘅需要，就係係啊，起碼自給自足咗先。咁跟住我亦都嗰陣時亦都係有諗咧，就係我想全香港人都揾我嚟講，都想揾我嚟講。就未去到國際化，就未去全球，我淨係想香港 local 啲，去望住咁樣嚟做。係啦，咁嚟到而家頭先講 market 咧，我會覺得係足夠嘅 market，因為香港其實都好多人。係多過塞爾維亞。你知塞爾維亞幾多人？真係唔知。塞爾維亞好似唔知200萬。冇咁少。咁少啊！我啱啱睇完嗰套講翻去奧運嗰啲。係。跟住我 search wiki， 佢係600幾蚊。香港就700幾蚊。佢而家即係 wiki 咯。咁我用 wiki 對比翻 wiki 啦。哇，600幾蚊啊！我咁勁嘅，佢籃球博。OK。我諗翻香港情況，其實打籃球人都唔少，係周圍唔同嘅隊咩 C League 咁多定 C League，街場有，即係街場而家少咗人，我覺得，但係都有。咁其實 market 係唔細，所以絕對你話，我而家嚟到呢個 moment 都係一份普通收入嘅啫，但係起碼我已經滿足，因為我用唔使好多時間，即係唔使。逼車翻工，跟住成即係8個鐘10個鐘都唔係做緊自己想做嘅嘢，冇嗰種感覺。而家應該可以日頭睇下書，湊下仔，諗下教波，睇下啲自我學習下，跟住夜晚即係啲下晝嘅時間教波。你大約一日嘅工時係幾長？OK， 我要計翻啦。我而家一個禮拜7日。我同星期1、4咧係唔教嘅，係我哋唞嘅。星期2晚教女仔，星期3晚教 skill training，星期5晚教 team 男仔，星期6嘅suppose 今日2至4咧，不過唔一定係，即係 suppose 今日2至4係教 U15，因為我有我哋嘅 partner 團隊，跟住本身都有教 U13，不過而家冇教咁順，即係想俾其他人教。跟住夜晚要教男仔，都係另一隊因為我哋同一個會有幾隊，即係星期5晚有一個，星期6、星期日咧就唔教嘅，主要係打比賽。我哋一搞內聯賽，通常下晝就係教俾啲 U13、U15，跟住夜晚就教俾大人。咁樣，所以你話計翻平均咧，其實都係一日幾個鐘，3-4個鐘頭啦，係咪？但係呢個你未計你 preparation。係或者你做學習，我係啊，嗰個咧其實就好難計。因為基本上如果中意教籃球，或者我基本上每一樣嘢都可以關事。我上嚟而家係你因為我嘅工作已經係一個興趣。我而家上到嚟就係我係你話工作又好似興趣
又好似有分析下呢個但係啦，其實係 mix 埋。係。我同你哋傾，我都會令到其實宣唔宣傳呢個都係好少部分。嗱，講真，你以 podcast 嚟講，你哋我睇過可能平均幾百 views，跟住試話兩集就可能千幾2000。類似啊。係啦，promotion 上又唔係話特別有啲咩好大嘅。係啦，我唔緊要，可能我呢條片幾百萬 views 唔知啦。係啦，但係嚟到識下你哋，即係搞呢樣嘢，喂幾好喎！我覺得上嚟講一下，又可以傾下偈，又可以重整下啲思想。咁我嘅人同埋我交流都會有得着咁樣。所以你話工時係幾多？其實都去到呢個位都唔知點解。因為我自己教波咧，呢個係一個係一個議題，係尤其係返一份正常 full time 工嘅人，佢哋係唔係好 get 到，即係唔係好 get到你有返工嘅咩？即係佢會即係我覺得個工作嘅種類其實你當同 PT 好似㗎，即係其實咁你對比日日返寫字樓嘅人，咁可能佢未必理解啦。咁但係你話而家好多人係返緊即係 flexible working hour 啦 ，work from home 嗰啲或者係 PT 嗰啲嘅，咁其實都係好類近你嘅工種之類啫嘛。唔係，但係講真，教波係真係冇擺咁多時間。覺得可能 PT 你就算冇嘢做，你都會係喺有機會，即係大部分 PT 可能駐場。咁所以可能佢長期都要喺個 gym 度咯。但係我當我自己為例啦，有時我唔使教波長期，即係如果我嗰日冇去，我唔係練嘢咁好似感覺上咧，我係冇嘢做咁嘅感覺。OK， 係啊，好教翻 D&D 先，我加一個騷擾我。係咯，所以我就係話有啲人係唔明，即係甚至乎可能好似你頭先咁講，佢哋唔支持你。其中一個原因，佢就覺得其實你根本就好似冇返工咁，唔理解咯。係啊，佢覺得你根本上就係做緊一啲嘥嘅嘢咯。咁你不如揾翻份正職啦，咁你可以繼續做呢啲嘅感覺。係好啊，係因為你而家未夠成功。係嘅，咁固然係啦。係啊，呢個係絕對要有呢個諗法。我以前一開頭整嘅時候都係咁樣嘅。你老即係我成個呢個，因為我代入咗都嚟講，我老婆。係啦，都會即係某程度支持你啊，但係某程度都覺得成喺屋企做啲咩？身份上必須要支持。你做嘢嘅時候，你打風咁開心，我又返工，即係我又揾得多啲，你又而家冇乜收入，咁長遠又唔知你搞成點。你嘅朋友可能理你少啲嘅，但係佢都會有啲比較㗎嘛。哇，佢係咪即係好似咁樣好結啦？我而家仲返工，你喺度係咪咁舒服先？呢個世界，你諗下人最想係咩？即係都係問翻個問題，邊個發明返工嘅先？即係點解你覺得返工返朝9晚8係啱？所以呢個就係充實啦。呢個就係我唔可以話香港人，只不過我哋喺香港咁講，就係香港人就會有個即係個固有就係覺得返小學啦，小學、中學咪不如咪大學咯，大學出嚟咪返工，返工就係朝9晚5，係一個禮拜返5日或者返6日放1日假，呢個就係佢哋嘅模式咯。咁呢個只不過係個 norm 啫，我覺得係。即係咁，但係其實而家你就算講呢個概念上，其實好多地方，香港我覺得相對地係落後啲嘅。好多地方而家都講緊返4日，返2日放1日，返2日放1日。大陸都係啦，純粹係香港真係完全，或者我哋認知啦，係相對地少啲公司去搭呢種模式。咁分分鐘你而家調翻去美國，你話直頭 cut work from home 添，叫翻晒啲人全部翻晒工添。咁其實嗰個純粹係大家認知上邊對於工作固有嘅理解，就係要一個特定嘅時間，日出就出去喺某個地方做嘢，日落就翻嚟完成工作就翻屋企休息，跟住第二日又 repeat 啦，咁嘅模式去運作啫。咁但係我又唔覺得。即係隨住成個年代嘅發展 ，eventually 可能你頭先講話喺其他，即係頭先滔滔講嗰樣個工作模式先係個 norm 都未定㗎。絕對會咧。不過而家我想諗翻你頭先例如問嘅問題，係因為你受到呢個情況影響啊嘛，係咪？所以你可以分
外在咯，即係外在，咪就係你揀啲咯。你有成績嘅時候，你睇長遠啲有成績，調翻轉到頭睇翻呢件事，所有嘢都係合情嘅。係啊，我就係追求呢樣嘢咯。我而家就係做。咁你哋唔係追求呢樣嘢，你咪唔做。即係好多人都係，我覺得尤其是講男女呢啲，係啊，尤其是咧，係啊，即係有啲人佢係會比較冇所謂嘅身份。即係點解我翻唔到工？因為我有所謂。其實我都唔夠有所謂，有啲人係直情一開波已經唔想翻工。我都係熬咗一段時間，同埋成日都睇翻你自己。所以內在就係你要睇翻，你要了解自己，你係 OK 啲咩？你想點樣？你短期想點？長期想點？你越早發覺你長期想點，你咪一開頭嗰個 struggle 嘥所謂嘥嗰個時間咪少啲。咁原來你亦都調翻轉咯。我就係早啲已經出咗嚟，知我自己想點，所以我就係而家咁樣咯。我係決定係啱嘅，因為我自己啱啊嘛。你冇得話我唔啱嘅標準。你覺得你嘅決定啱唔啱？而家去到呢個中間位啦，如果唔可以話中間位，30歲其實都好早。你覺得你睇翻望翻轉頭啦，你畢業之後可以慢慢去教過，你覺得點啊？你嘅 decision？我唔會覺得係錯咯，但係可以做多啲，即係你可以，即係如果講真，我早過去做嗰啲，可能我會出咗名啦，係咪？但係可能就係我冇拎到，我冇達到嗰一步，咁咪冇令到，即係冇咁成功，或者叫做你冇咁穩定咯成件事。所以我唔覺得係錯，或者頭先我問佢 market 嗰件事，其實我就係覺得真係，首先香港真係唔會餓死人先。呢個我相信大家都同意，就係其實好大，因為香港真係冇呢啲嘢，即係你外國你可能咁即係一大堆，但係你話我而家揾香港，我要揾人教skills 咁樣，我會諗到邊個先咁樣？呢一個係真係，所以我就會覺得都唔好話淨係 skills，淨係教波，好似好多人教，但係喂，其實一路都會聽到邊個學校請人啊，邊個要揾人教波啊嗰啲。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你去教波係揾到食嘅，只不過係你點樣去經營咯，咁樣咯。所以我唔會覺得係。咁我又想問，因為我唔算係教波嘅行業啦。咁我想問，咁你覺得你點樣 differentiate 你同其他咁多教練？我講教波先啦，唔講分開 skill training 先。你點樣 differentiate 你 provide 到嘅嘢同其他？其實教練香港唔少喎。係啊，好多。係啦，即係而家排教練啦，或者叫做咁，你點 differentiate 你嘅嘢同人哋嘅嘢先？你真係問我定係我哋兩個？你哋兩個人，我想首先follow 翻佢頭先講嘅嘢先，即係你問佢嘅決定有冇錯？好啦，佢話覺得冇錯嘅，係咪？首先我覺得你可以諗咁樣諗，基本上咧，你係唔會有對錯。問題如果應該話你人嗰個，始終人咧係一個有意識、有啲點話，你係一個 program 嚟。你要令到你最終呢樣嘢係啱，要令到你令到最終你嘅過都啱。OK， 你聽唔聽我？我知，即係你要擺 effort 落去，令到我本身做呢個決定。即係如果我冇擺到對應嘅 effort 落去，佢就會有機會向錯嗰個方向發展。可唔可以咁講？你如果例如一路做，你係咧一啲嘢可能你會放棄啊，或者一啲嘢你其實冇解決啲問題，搞得你臨尾係唔開心。咁你睇翻轉頭，你咪覺得錯。但係我就係每一次你所嚟提供嘅話，你唔夠早開始，你唔夠什麼，你唔夠啲做得多，呢啲係你過往咗啊嘛。而家所以我而家呢個 moment，係你根據嗰啲經驗，你會點樣做得好？嚟緊嗰10年，嚟緊20年做得好。咁我每一日你都係諗緊點樣做得好啲嘅時候，你好難輸到俾其他人，因為今年呢個世界上冇咁多人係會每一日都睇翻自己做成。咁去到10年20年，基本上就係你就係會 above average。咁你要睇翻問題啦。因為除非你話唔係我嘅目標係做世界第一嘅，我要Elon Musk咁樣發明火箭咁樣，喂，呢個
咁你就要更加地唔係 day by day 添嘛，你可能你即係同埋你本身要有個 talent，你要夠了解自己。咁外形係咪你係純粹而家你就係想做一個咁樣，你咪令到自己咁樣，你衡量下自己係唔 OK，你覺得係 OK 嘅，你向住嗰度做。咁你睇翻而家嘅決定就唔會有啲咩錯，唔會覺得我遲咗啊，覺得做節目嗰啲全部係你需要。我就係30歲先搞，咁我都係咁講嘅。不如我10幾歲咯，出世開始搞，即係出世唔讀書，即刻咧去學投資，係咪？即刻去學搞籃球。咁我而家好成功，超級成功啦，世界級啦，樣嘢都學啊，啲廢嘢都唔學，冇得咁多。我都係30歲先開始。咁咪就睇住嚟做。但係頭先咁講，確實即係呢個係我哋做到嘅選擇啦，係真係會有外在因素影響嘅。不過即係你我戴頭盔先，我唔係賴啊 ，OK。但係 Covid 影響係大嘅，對於我嗰段時間至少，因為我本身係教校嘛，即係我唔係真係多私人嗰啲，咁就變咗嗰段時間你學校停。其他嘢籃球場停啦，或者甚至乎咁講，你就真係停。咁然後停咧就洗牌，即係本身可能揾開你嘅學校，唔揾你，諸如此類。咁你就會變咗，我呢個咪會係影響到你外在原因咯，或者可能有其他有健康 whatever 啲嘢，令到結果呢件事可能 pan out 係唔好咁樣，咁就會變咗。你話如果翻轉頭嘅話，會唔會有可能咁調轉做？即係其實有另一個極端就係我哋嘅 friend 先，佢同佢嘅思維其實一樣，不過兩個唔同嘅極端。佢就係覺得佢而家去做公務員嘛，咁佢而家都穩定啦，佢又有佢自己家庭啦咁樣嘅時候，佢都話蠢咗，一中學畢業就考公務員，到而家就好多嘢輕輕鬆鬆啦，可以。咁佢都玩咗一輪啦，佢都做咗唔同嘅嘢，去到唔記得咗25、26歲嘅時候先真係去做公務員。佢就覺得佢而家咧，佢都同佢僆仔講：你唔好諗啦，大學畢業去考公務員，咁就穩穩陣陣咁樣。係呢個佢即係。咁我覺得係大家追求嘅嘢。係即係調翻轉咁講，我覺得其實即係我行外人啦。咁你話洗牌，其實對你個 advantage 仲大過 disadvantage 咯，其實就係因為你相對地冇其他人出名嘛，大家重新洗牌嘅時候，你先係更加有得用呢個時間你去爭你覺得你需要目標嘅嘢嘛，即係咁講就係全部人都冇得喐嘅時候，你咪就係揾方法去即係同做生意或者我諗所有行業嘅道理都一樣，你咪就係睇 market 有啲咩需要你變咯。嗰陣時搞 online course，或者你咪好似我記得你有足球場做 mat 嘅 training，set 上呢啲嘢，咁咪就係你呢啲時候你 build up 咗 reputation， 到大家開翻學校啦。咁大家要洗牌嘅時候，咁你有 reputation 喺度，佢要重新揾人嘅，咁你咪大機會。即係我會咁樣覺得咯。即係 instead of 係呢個事實係外在因素個個都要停，但係就係因為個個都要停嘅時候，你咪就係可以有嘢去有得去喐啊！即係如果唔係你所有市場，你諗調翻轉諗，我原本有啲老師即係有啲教練已經 establish 咗佢嘅 network 啦，佢唔停你仲大鑊，你點涉入去啫？係咪先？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個唔同嘅位喺嗰度，不過呢個都係之前發生咗嘅嘢啦。咁樣等我講下我睇法。首先咧，突然間諗起一樣嘢，我唔知我老婆會聽，因為教翻個底先來嘅，佢老婆會支持我，好佢嘅我。係啦 ，anyway，好多思想喎。例如頭先係外在因素一陣我都想講。頭先例如話，你個 friend 會諗翻早知就咩早啲，每個人都咁諗，重複落去，每個人都係咁，就算強烈 Elon Musk 都係咁諗嘅。早知以前係講緊我曾經犯咗啲咩錯，再勁嘅人都係咁。咁你如果全世界，但即係呢個你唔可以用嚟一個俾自己做得唔好嘅原因，即係你睇翻個事實，我就係嗰陣時冇做呢樣嘢。所以就而家咁樣慢㗎啦。呢個係愛嚟課你將來嘅，即係打籃球咁，每個人都話自己高啲就勁啲㗎啦，高啲係點啊？咁何川永輝咁
點講咧？即係總有方法，總可以做得好。我想外在因素頭先啊都 Q 講得好，冇錯，外在因素係可以解釋點解有啲嘢做得唔好，但係都喺當中揾到一啲，即係我點樣 adapt to 嗰樣嘢。點樣可以揾到啲 benefit for 自己咯？頭先話咩洗牌就係什麼什麼係咯，所以反而你係呢個其實要培養一個判斷力咯。我覺得即係無論教波應該係更加，即係個判斷力啊，或者你做一個人生上嘅一啲示範嘅。點解會突發 COVID？ 你會係 suffer 咯，批人就係因為你判斷力唔夠，對呢個世界唔夠了解。即係冇絕對了解嘅，絕對了解神。但係如果例如我做教學校，咁我其實某程度知道原來當發生呢啲事，我會有啲咩影響，所以我會做啲咩方案。就算你冇預先諗，如果你夠清晰咧思維，一發生嘅時候咧就會咁我咪搞咁咯。好，咁我要做呢啲嘢。呢排我要唔好咁諗呢啲，可能直情籃球諗住啦，我就去即刻投資就估入落啲 Netflix 度先。跟住嗰段時間我哋就賺咗一筆錢，跟住我哋搞你㗎啦。就我而家翻學啦，即係睇下你點樣 take advantage。而 OK， 我嗰段時間冇 take advantage，唔緊要，我學習，我係要模擬緊一啲唔同嘅可能性，到有啲唔同突發事出現，我就會諗翻今次個情況係點咧？我應該點樣做咧？就唔會有多一次咁失敗。不過啱啱咁講係，即係我就係話，所以我話戴頭盔個位就係並唔係 blame 呢個 COVID 係啦，令到我就咁樣啦。咁呢個固然係一定係有我個性喺入邊，即係我就係話嗰段時間其實如果你頭嗰段時間你識轉一轉條路，你去繼續揾第二個方法去建立你嘅聲譽或者諸如此類，咁梗係有第二條出路。我嗰陣時都揾到第二條出路嘅。我嗰陣時係走咗去做卡鋪，即係我揾咗3夾錢開咗間，就發咗達啦。唔係冇發達，冇發達，係啦。咁一定要行第二條路嘅。只係啱啱可能你講 network 上嗰樣嘢，其實係使咗我牌嘅，唔係使咗嗰啲人牌。因為你本身有相對應聲譽嘅人，其實佢好穩定㗎啦嘛，佢嘅嘢，即係佢嘅。例如你唔會因為 COVID 然後間公司炒你，唔會無啦啦直接就炒你㗎嘛，即係除非就係你好唔穩定，啱啱入去做嗰啲人話係咯。但係你做咗10幾年啦，例如嗰啲可能出名啲嘅教練，咁嘅話我係嗰啲啱啱學入嚟學校教1年2年，而家 COVID 咯要停咯，咁之後要揾翻學教練，你唔使揾翻嗰個㗎特別，因為教咗1年啫嘛，我哋揾個第二個都得，即係嗰個感覺係咁。即係本身截停點解？我真係唔知點解喎。嗰陣時一完咗，跟住我有去 approach 翻學校。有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教幾間學校都係我本身識個老師，然後個老師揾你啫嘛，係咪？好啦，佢轉校，咁佢而家去咗第二間學校啦，另一個嗰個 Miss 阿 Sir 我唔識，佢冇揾我。咁佢你識嗰個老師轉咗間學校邊度教？咁如果佢轉咗嗰個學校，佢本身有籃球教練，咪冇揾我咯。咁你喂，好，即係我講冇錯，唔好意思啊，要你兩個學生上聽我講，唔係正常，我哋就係我都大你哋少少，我係88年，大你少少。咁聽我講下經咯，你老人家就嚟咩嘅時候講下。OK， 好所以頭先有個方就係你問佢嘅點解會洗牌？係或者點解唔問翻嚟？佢話佢唔知。唔知就好好一個框要捉住嚟，係冇得唔知。有得唔知，但係你想更加好係冇得唔知。就係頭先，其實你慢慢講得翻，因為你個 network，你嗰個 relation，你教嗰啲學校係建基於你識嗰啲老師嘅。咁就算唔係 COVID，咁其實呢個如果純粹係呢個關係，其實都好薄嘅。係啦，原來唔係喎，你係本身你係。好有料嘅，或者什麼啲人覺得就係啲學生又中意你，老師又中意你，校長又中意你，咩都好，世人都中意你嘅時候，點會使得走咧？
或者調翻轉你冇料，我當嚟撈 kit 啊，我又衝入嚟啦，同佢鬥洗下。如果佢冇料，佢可以入到嚟教到幾耐？你可以生存到幾耐？你可以生存到20年、10年。如果你冇料嘅，原來默其實同你差唔多，即係冇乜所謂，邊個都差唔多，咁咪使咯，咪鬥運氣咯而家。鬥運氣嘅成分高，所以運氣當然係一個因素啦。重點都係你本身有幾強，即係你教波有幾強，你溝通有幾強 level 有幾強，你有一個人生智慧有幾強，即係你睇要幾長，你睇得清楚你短期而家同長期所以，咁樣係咯，即係不過呢個都係老人家嘅即係講一啲嘢，但係就我如果幫自己分析，我就分析。你講翻。我覺得呢集個 topic 係唔同，我哋人生導師先講，人生導師我哋下集先講翻我哋本身想講。唔係幾有趣嘅，即係我覺得調翻轉係其實你需要嘅，即係第一算係同行啦，你哋叫做，同埋始終，譬如我哋可能有傾過嘅嘢，未必喺嗰個 moment 咁啱聽，即係但係調翻轉佢俾到一啲 guidance 你，或者你哋可以 share 得到。始終我個行業唔同啊嘛，即係嗰個你某啲嘢可以 applicable 到，但係唔 completely 相同。即係我覺得我有時睇咧 as 朋友係，我覺得有啲迷惘嘅，即係有一個我嗰陣時個感覺就係有啲恨鐵不成鋼，即係我會覺得你可以去善用到嘅，但係你好似就咁就我 let go 咗啦。呢個係可能人哋我唔知叫誤解定唔知人哋知唔知啊？其實我有聽嘅，只係我可能我眼鏡我唔知，可能個眼鏡我自己有自己諗法或者錯都好嘅。係啊，即使佢講我都記得㗎，即使佢唔知前4-5年其實類似我同我講，點解你唔向skills 嗰方面教發展咧？佢又咁唔，所以你問我哋係咪同行咧？如果喺我嘅角度咧，我唔覺得係，因為佢係私人嘅 individual development 嘅，我可能係比較我想搞對波咁樣。咁但係咧呢個就係一個好 point，就係琴日定唔知前日就係陳曉啦，即係 exactly Sunday 嗰個係佢同我去講嘅時候就係其實邊個知啫？即係外人點會知我哋其實原來係唔同行嘅啫？即係一個唔識籃球嘅人，佢係唔知究竟 skills 同 team 嘅分別喺邊度。咁所以點解你會覺得人哋覺得你教好？即係好似佢頭先咁講，佢就係話如果你係好嘅，其實你唔會，你有料，人哋唔會唔用你。個問題就係我有啲可能 lost 咗喺嗰個位，就係點解人哋會覺得你有料啲？我就可能我迷惘咗喺呢個位，因為我睇我自己，我就係覺得我知我自己有嘅嘢多過啲咩人，我知我自己勁過啲咩人，但係我 sell 唔到。呢個我就係覺得呢個係喺香港，我唔係淨係香港，全球嘅你哋 entrepreneur 嘅中文叫做企業家，企業家叫做，即係總之自己 own 自己嘅 business 啦。唔可以淨係單靠你嘅 skillset 係你嘅 coaching ability 或者係啦，即係教波上嘅 knowledge 嘅嘢啦。咁但係你要做一個 entrepreneur 就係你要有埋自己嘅 PR， 有埋自己嘅 marketing。點解我 for example 啊？林志輝咁佢教得比較 high level 啲啦。我相信即係甲二大學 etc 啦。點解佢又會教嘅時候要拍埋片？點解要話俾人哋聽？喂，我點解要 state 呢個 statement？ 可能未必係佢自己本人嘅咩啦，但係純粹 for example 啦。咁你就係話大家都係 social media 嘅時代，你教得更好，你冇成績或者大家都唔會知。咁你點樣去話俾人哋聽？喂，我教到我同啲學生溝通到，可能 U13 又得 U18 又得，成年人我教到佢。咁呢個咪就係你作為自己嘅 business 你要有嘅 part 啊嘛。咁但係我知係當然好難啦。咁但係我覺得係呢個年代係需要有嘅嘢咯，即係好難夠齋係靠人傳人都得，咁但係慢咯，要時間累積咯。係啊，真係俾關差嗰種。呢個時代真係要，即係
即係或者即係我講真知佢要 quit YouTube 啫喎。唔係啊，佢就係要佢嘅大 point 就係話你而家呢個年代唔係再係以前咁做生意啊，即係你係要成組嘢擺上 online，咁你先可以 globalize，你先可以個傳播速度最快咯。係啊，咁我明嘅，所以我嗰個懶位就係嗰個懶位就係唔想學新嘅嘢咯，就係你唔懶得去搞剪片啊。所以我就係 back to 你話閃嘅 point 就係，我覺得佢嘅潛台詞就係，如果你唔想去做呢啲嘢咁即係會相對地要 spend 好多 effort，可能先得好慢嘅 progress 或者好少嘅 reward 嘅話，啱啊，掉下心水做工係，我諗佢係咁樣，即係啦，即係我覺得佢嘅前設係咁樣，係唔搞咁多嘢嘅話就點咁樣，係。不過大家追求唔同啫，我覺得。好，有到發表嘅時候。頭先第一個 point 講到就係、可能老師有同你講一啲嘢，或者唔同人有講一啲嘢，可能你有聽，但係咧你就即係聽咯，但係未必會去照係好難，好 L 精神，係好 L 精神，因為我有聽，但係我唔即係一嚟我唔知你點知你嗰個係啱嘅？即係我而家咁講都唔係㗎，即係點知係啱，點知係錯。但係問題，我而家嚟，首先我冇一個唔算係平，即係咁我大佢幾年，可能呢個已經有少少關係，都有啲關係，即係亞洲人可能而家。跟住可能某程度我好似 IG 上 social media 上出名少少，可能又有關係。跟住你聽我哇一輪嘴講咁多呢啲思維上嘅嘢，又有關係，又有啲加分。咁我又可能過往有少少所謂除咗出名咧，都會見到少少成功個案嘅可能。咁可能又會參考，但係就係呢個係個機會率好似高啲啫。如果你Loki 咁，佢都係揾份工，佢又唔係做流行家啲，佢又冇成功例子，佢又唔係嗰啲咩就算你話徐遠征講嘅嘢都會聽多啲啊，即係而家出名啲，係咪先？咁你50-50係好正常，但係你咪聽落先。係啦，咁但係到最後都係你點判斷？即係其實最好係唔需要邊個話俾你聽，你夠所謂 critical thinking。critical thinking 係好難，係要教，係有 guidelines。我而家係嗱，你話我而家教緊skill training 同 team training 咧，我其中一 part 科係教點諗嘢。我諗其實有少少同以前射波交踢差唔多，係即係冇乜人 address 嘅嘢，但係如果打籃球係你想勁係比較關鍵。critical thinking 首先一樣嘢咧，好重要就係你要抽離自己情緒，抽離你自己嘅自尊心。好啊，例如佢講一樣嘢真係啱嘅，哇，真理嚟嘅。點解你唔聽咧？就係因為你自尊心。你個狀態可能尤其是嗰排都唔算搞得好出色，都得即係都得唔係幾好，或者係咯，即係你更加唔會想聽。但係你想突破一點嘅就係，我又係一個 neutral 嘅狀態，即係我唔係我嘅，我係呢個第三身睇落去睇翻我自己。如果我而家控制住Toto 或者控制住係馬仔咧，頭先因為你同我 friend。我成日撈亂，我講錯。我 friend 係小馬，但係好出名啦，大家都識啦。應該我知啦，而家冇人識。香港人 anyway 係啦，第三身喺而家呢個狀態嘅馬仔應該做嘅係完全唔同。你嘅決定係會完全唔同，可以完全，但係好難，係好難。我反而覺得係以我覺得係。以我例子嘅話就係諗嘢其實係唔難，即係對於我嚟講係諗嘢係好容易，即係可能有時確實會入咗啲死胡同，係啊入咗去啲個頭腦嘅，即係你一掘有啲位你就未必會諗到，行翻出嚟諗未必做到嘅，係啊。咁但係講真，人哋一點講幾句，可能你就會諗得通。咁我覺得至少我諗嘢係我唔覺得係難，即係我唔會話我頭先可能你講或者係 Loki 講嘅。我係會，我真係冇諗過，我又未去到咁樣，
係，所以我覺得爭嗰樣嘢其實行動力係先係我覺得難嗰樣嘢，因為當你要去真係要諗點做，然後你又要擺時間去做嘅時候，呢個我先覺得係最難。我其實同你哋傾偈咧，或者睇你 podcast 到現場真人咧，或者見過你教波，都知你哋咧有思想。即係你嘅思想，我係因為可能真係年紀大少少，所以諗多咗啫。我30歲嘅時候，或者你哋31、2或者我係應該冇你哋諗咁清晰，我相信。係啊，但係頭先你嚟講行動力，或者你又係啦，你冇一個哇醒，我都係啊。我嗰時聽一啲勁人講嘢，我都唔會係哇咁啊，我係點醒咗，即係幫你帶嚟翻去一個第三身。可能之前有諗過，或者唔係好清晰。佢點一點你呢個係重點，係啦。咁所以你講嚟行動力，其實你就係啱啱咪就係第三身，你抽嚟睇翻自己咯，咁樣行到研究。好啦，我就執住呢個位啦，因為我第三身抽嚟落翻嚟馬仔第一身，行動力我應該點解決？第一身係好難解決嘅呢樣嘢。點解？你例如食嘢做例子啦，係啊，你哋為唔為食嘅？即係為食，佢唔為食。我如果我講，我都覺得例如你想身體健康，或者你明知或者一啲甜嘅嘢，而家擺明係有害嘅，但係你會忍唔住食，可能會影響你思考，影響好多。就算啲 YouTube 片或者每個人同你講有啲咩，即係擺明係毒藥嘅，基本上慢性毒藥，你都會照食，因為你就係用緊第一身。去做嘅嘢，係你試下啦，你試下，你意志好堅定，你擺嚿你中意食嘅嘢喺度，或者可能係朱古力啊或者零食，你擺屋企，你意志好堅定咧，睇你捱到幾日，一個禮拜，一個月你或者你再堅定呢個一個月，半年，你始終都會食，因為當實會有意志薄弱嘅時候，但係我就係要，我第三身就係睇翻。low key 或者阿馬仔呢個人，我要做到依樣，我就唔可以食呢個，所以屋企係唔可以存在呢啲嘢。如果有人擺我前面，我係即刻要 say no。我有啲 guidelines 俾自己。咁我落翻第一聲嘅時候，咪可以行動力提升100% 咁樣，咁咪幫到我自己。因為係對抗人性嘅，你要做得啲嘢幾好。你想你越崇高，你想其實你就係越衰嘅。我其實我都唔係咁崇高嘅，即係我唔係真係話要去到世界級啊嗰啲就所以我都容許自己做一啲令自己開心少少咯。我覺得係之前成日講係個 fine balance 嚟㗎嘛，即係咁你去到好 extreme，所有嘢好自律 cut off 晒，咩都唔掂，所有 temptation 都拎走晒，可能係 end up 就係 Elon Musk。咁但係 not everyone is Elon Musk 嘛，所以你要揀翻嗰個係咪你自己咯？原來你做緊話你樣嘢咁偏，但係都唔係你自己，你都唔係 Kobe Bryant。你做咩4點鐘起身走去練咩4次波啫？你都唔係 Kobe Bryant，你會抑鬱症啊！我驚你。調翻轉你好我想去到呢個位，但係你做緊呢係呢個位，咁你咪要抽離翻。我點樣可以做到呢個位嘅？呢個係我最理想、我最開心嘅自己。如果我做到嘅話，咁樣係咪錯？啱啱你講呢個紀律嘅例子，即係我擺喺度，我就會食。咁所以我可能我做嘅行動就係我唔可以俾佢存在喺呢度啦。呢個例子我諗起一個，我成日覺得咧，假設如果你俾自己男同女共處一室啦，你成日都係唔係，我哋有幾個人探討呢樣嘢，即係任何就算你幾專一，你幾知你即係可能你一段關係係啦，你只要喺一個你俾自己喺用個環境，係喺嗰個環境係你同另一個女仔係啦，係咁着身嘅話，夜晚咁樣係咪？你係咩人，你都100% 會死嘅。我自己覺得
你係冇可能嗰個位你係會唔死嘅。 Okay. 所以我覺得你如果你要做嗰樣嘢，你要做得啱，你係唔可以俾自己出現喺嗰個環境。你認唔認同先？你諗下，其實都可以放大諗咯。可能有啲人1晚半晚 OK。例如我同你將你而家世界末日啦，得你同嗰另外女仔荒島嗰度，唔使世界。你唔需要知嘅事啊！每日都係世界末日。我同佢講，即係我當喂，點解變咗同佢講？我當例如你個女朋友，你知你有女朋友或者老婆，係仲生存緊嘅，喺香港，但係你去同另一個女仔荒島度，生活10年，你嗰女仔唔係嗰啲，即係唔係你唔係吸引嘅，可能仲係 physical， 咁你已經可能10年咯。咁但係所以就係咯，你即係你個環係咯，你頭先講翻就係環境一樣。我想做到啲咩，我就唔可以黐住嗰班人，我就唔可以擺自己嗰啲環境。喂，嗰啲練波對住嗰個教練，我都冇得着嘅，都佢嗰套仲會搞到學埋佢啲偷呃拐騙嗰啲嘢。我點會俾自己黐埋？佢都不求上進嘅，同我嘅理想都唔同嘅。所以翻工一樣咯。原來我翻工我都唔係要話，即係 lose 咯。我喺度話住睇籃球，又幫唔到呢間公司。你又即係你又係咯，即係我又得唔到嘅嘢。咁咪不如揾翻個 win-win situation。上次我哋同少華都有講到，即係其中一個佢都覺得幾 key 嘅 point 就係環境，因為我哋都有問佢話，即係如果後生嘅球員佢 recommend 喺翻有得落場打嘅比賽，即係可能喺畢業組定還是我就算冇得打，我都俾自己上去加得更重，即係其實就係呢樣嘢，即係個環境。我有聽2集陳少華都有聽，因為幾好聽。佢好明顯，佢都係一個有思想嘅人，即係唔知打波嘅，係咪？咁OK， 環境呢樣嘢咧，佢上次你哋傾到係打上去定打落去？其實咧嗰個環境反而係嗰啲球員嘅素質，即係佢點樣對待籃球比較緊要。唔止淨係勁定唔勁。係啊，因為 OK， 例如我 Loki 咁啦，而家擺咗上去跟湖人隊練波，咁你如果你純粹講哇，即係你以你能力跟，你根本跟唔到。你練 skill， 你根本連實踐嗰個 skill 都實踐唔到。即係你係因為好多普遍人應該講下，我教尤其是啲家長係會咁諗。普通男仔都會有諗嘅，好多時，尤其是家長睇佢嘅仔都會就係覺得要跟啲勁啲嘅打先勁。佢直情唔係唔同啲渣嘅打，直情差唔多 level 都覺得唔好啊。佢覺得就係要打啲勁啲。喂，咁你個仔而家自己 level 都未搞掂，都唔係獨當一面。你咁快跟啲，你都一睇知跟唔上嗰啲，咁你點會上到咧？即係例如多張大家睇，咩去美國，劉川同埋安西之前有個咩去到，跟住冇進步又瓜咗。日本第一先喎。係啊，呢個係你可以參考，冇話絕對，但可以參考。你其實你要想像到啊嘛，即係你 critical thinking 啦，佢連實踐都實踐，一傳球波傳球啦，跟湖人打，咁就練啲咩？但係你可以體驗到原來LeBron James 咁樣看待個籃球嘅，其他渣啲嗰啲就係咁樣嘅，有天分渣啲嗰啲咧，但係就係唔看待得好啦，個身體個係咁樣咯。所以有時就係睇翻咯，嗰隊原來係能力上先有問題，而啲人都係教練團成隊都係好長遠係 develop 嘅，咁其實你要跟嗰隊，而唔係跟呢啲勁，但係個環境都我好啊，教練又唔知教乜，跟住揾啲可能揾啲外援又咩都好啊，求其咁砌啲人嚟打，即係純粹靠屈天賦，佢又唔係看待得好好嗰件事咁嗰啲反而你唔跟。不過可能佢嘅情況就係佢講佢自己嘅 experience，所以佢冇咁衝突上，就係普遍人就係。不過講翻轉頭係有時你都冇得揀，即係呢個係你有時話轉，即係可能你想揀一隊好啲，但係可能你都冇呢個選擇，尤其係越早咁樣啦，揀到男仔可能多啲啦，48隊，
女仔其實受開嘅，跟住然後係啊，有一個教練可能教緊嗰隊波係真係佢嘅教學又好啦，成個環境亦都好，佢唔收你，佢可能係要啲，尤其我呢啲大個咧，佢淨係收啲後生咁嗰啲，你已經冇得揀，即係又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咯。即係你話你想去一個更加好嘅環境，可能你都冇呢個選擇。有時選擇真係俾本身有翻咁上下能力或者係聲譽嘅人去揀。即係我哋教波咁啊，有時我其實好唔中意教細路，超唔中意教細路，所以可能我比較有啲唔係咁好嘅，但係個諗法就係可能你想教一啲嘢係複雜啲，係啦咁樣嘅時候，咁其實小朋友執行唔到㗎嘛，即係佢哋簡單啲，佢哋冇咁容易去執行到嗰啲嘢㗎。但係有時你冇得揀啊，你冇 job， 你唔接你冇 job， 係啊，唔係話喂一俾喂你有得揀，我淨係教中學生，我淨係教大學生，都冇呢個點，係嘛？所以我覺得呢個就係會有啲外在因素令到你冇辦法唔做咯，某啲嘢。OK，個選擇首先冇得揀就可以後話。我有啲選擇就係你個心態咯，即係咁啊，其實都好 common 咯。有啲我寧願我俾錢去打啲唔知咩隊咁樣，但係其實咧去到咧同翻我講咧話，我教練都唔知教乜嘅，係啦。咁不如你揾翻啲，即係唔一定要跟我，揾翻啲你之前你覺得係學到嘢，但係個隊只不過啲人腳我唔勁，但係學到嘢，我寧願你嗰度浸淫下先咯。你長遠會好啲嘅，即係龜兔賽跑，嗰個講完係咯，比喻跟住好啦。如果你冇選擇，係啦，都係捉翻個 point。點解你冇選擇？例如話女仔可能少呢隊咁樣 ，OK， 我呢隊唔收我，咁我而家呢隊又唔係特別好，咁嗰隊好喎，咁我有咩辦法可以學到嘢？而家你係循序一個 standard 去覺得冇選擇，即係咩？trial， 我唔收，我走咯啊！你可以同多啲試下同個教練溝通下。我真係好想㗎，可唔可以嚟睇啊？可唔可以幫你手做牛做下，做啲 admin 嘢？什麼？我哋揾個機會去睇佢，睇由睇開始啦。可能原來嗰個教練係正路嘅，直情你咁好啊，咁有心啊，一齊俾你多一個唔多，少一個唔少，一齊嚟練下。呢個咪有手嘅機會咯。問題你係由呢個世界擺佈嘅。即係我盡咗力㗎，我已經問過啊，有咩啊，咩都唔得啦，我咪揾試下個機會。如果超出咗你現時你覺得嘅能力，係啦。但係你有冇試過咧？係咪你試過之後先話真係冇選擇？定係你即係其實都冇試過？因為你俾個社會幼稚園一返學就叫你手擺後邊，唔好出聲，唔好講嘢，咁你咪你嘅思維咪變咗咁。但係點樣突破到都係第三身出嚟，同埋聽多啲勁人講嘢係快。即係而家咁多，大家用 podcast 聽係咪？咁你哋聽下你哋分享，聽 Elon Musk 講嘢，聽好多啊，唔同方面嘅勁人，你聽下啲人勁人講嘢，你就知道參考佢哋思維，你會幫到自己嗰方面。咁我 last 呢個 topic 嘅 wrap up 啦。咁你頭先有 mention 到 critical thinking 係要教。我呢個反而好奇，你係點樣去教佢哋 critical thinking 成樣嘢？即係點樣慢慢由可能有啲人真係由細到大環境上或者習慣上冇嘅，唔需要呢樣嘢，咁我點樣教佢去點諗嘢咧？我覺得唔需要嘅話，點樣唔需要法咯？即係如果我教嘅時候，應該係某程度都需要先會教，即係嗰人唔打籃球佢唔需要練籃球，我會教籃球都基本上。唔係，我意思係即係可能譬如佢需要做啲咩嘅，由細到大有人安排晒俾佢嘅。所以即係個環境啦，就唔需要冇咗。但係而家我想有。係啦，咁你點樣係啦？點樣教佢呢樣嘢？其實同教波一樣，即係你都有教波啊嘛，你都知啦。或者你做咗球就知，即係其實唔同嘢有唔同程度。即係你如果 specific 講咧。每個人嘅教法，每一個溝通方法都唔同。我同你溝通方法同佢溝通方法已經係唔同。咁 OK， 但係講唔到好詳細先。你 in general， 你起碼自己清晰有啲 general 嘅 guideline。即係例如頭先咪講，我最常見就係你要抽離你嘅情緒。
抽離你嘅自尊。男仔啦，尤其是講女仔就係咩？唔好成日唔好意思，又驚得罪呢個，又驚嗰個唔中意你啲介意人。即係你抽離呢啲嘢，跟住就要challenge， 即係每一樣保持質，又唔係叫你下下喺度憤世嫉俗，喺度下下話，即係唔明人哋講啲真理俾你聽，你講唔到咁樣啦。即係 Elon Musk 教你整科技，講嘅即係又唔係要咁，但係你下下會問下係咪咧？點解咧？會唔會有即係啦？即係我要經過一輪嘅發問咯，自我發問，或者真係揾個真相，跟住自己去揾一個比較接近真相嘅現象。咁即係有晒啲 guidelines之後，再睇下嗰人係邊樣嘢弱啲咯。即係頭先問佢咯，即係佢嗰個男仔咪話咩自尊嗰啲，咪要教佢多啲我點樣抽離自尊、抽離情緒先咯。跟住我原來呢個人係好聽話嘅，但係唔識問問題。即係人哋叫你吔蕉嘅咁樣，要教識佢。喂，人哋叫你吔蕉，你問下佢點解要叫我吔蕉？請問對我有咩好，定係你想表達啲咩啊？即係你要咁樣教。咁而講翻 critical thinking， 其實我而家都最近期先開始一個研究或者叫做想去教人嘅嘢咯。而我覺得係比較雖然鳩聽唔講，但係咧我都係比較，因為我見到一般而家大家嘅認知係，或者一般而家大家去到咩 standard 普通人，咁即係事情永遠可以做得好啲。我點樣再幫佢做得好啲？原來哇！呢個 critical thinking 就係可以佢打波，即係嚟揾我教波嘅時候，打波又勁啲。即係清晰啲去自我學習啊，各方面咧佢長遠係會好啲。跟住佢做人方面各樣嘢咧，處理處事又會好啲。即係佢正常話咯，哇！做生活好啲，佢打波又多啲，跟住打波又學到生活上嘅嘢，係啦。同埋另一個其實叫做 first principle thinking 嘅一個模式嘅，都係 from Elon Musk。但 critical thinking 應該個大把人會啲。first principle thinking 咧就係講緊諗翻事情嘅根本。係好難嘅，我諗翻原來我教鳩嘅或者一啲嘢我都係有採用到，所以佢講嘅時候咧就冇話一聲啦，就係答係喎，呢樣嘢係好重要嘅，所以更加會變係 force 攞嚟用咯，係好難嘅。你會有啲嘢你覺得而家係啱，你覺得係慣咗咁樣做。但係諗翻事嘅根本，其實嗰樣嘢10個 step 入邊原來有8個 step 係廢嘅，原來要唔用嘅或者要轉嘅。但係呢個係一個習慣。不過呢個 wrap up 會唔會話咧就係唔係我仲想有啲講喎，啱個位，因為你啱我諗咧，你話 wrap up 咧，跟住你提起呢個問題，我想點用呢個 wrap up 好長喎呢個話。可能佢有去嘅。不過我想講，冇夠鐘啦。尤其係教個波咧，又啱啱頭先話可能我哋用教 critical thinking 就好似我哋教波咁啊。OK， 即係佢比喻佢好似一籃球咁。但我哋教波嘅時候，或者我打，尤其教人嘅時候，你會覺得有時嗰個人真係唔係做嗰樣嘢，即係可能嗰樣嘢唔適合佢，係咪？即係可能籃球咁，你總會教過有啲其實佢真係唔可能唔適合打高 level 籃球嗰啲。咁我就諗啦，我一教得多，咁其實你教打波你都要諗嘢噶嘛，冇辦法唔 skip 咗呢一 part 㗎，一定。跟住我又諗，可能 critical thinking 都唔係適合任何人。thinking 可能都唔係適合任何人，任何有可能。係我發覺係有啲嘢你係教唔到，即係我自己認同嗰樣嘢係覺得道理應該係越變越明，但係你會發覺有啲人係點都捉唔到個 point。我覺得呢個係好即係好困擾添啊！對於我嚟講，直情係好。首先要解決你困擾咯，就係臨尾兩個字困擾。首先你唔好困擾先。你所講係絕對係，我都好明白。即係其實唔使教波啊！你咩都係對唔同嘅人都係啦。實有啲人係佢其實唔係教唔到，係嚟超出咗我嘅能力啫。即係你要存在一個諗法，就係呢個世界或者某一日總有人教到佢，但係就唔係我。我而家能力
咁但係咧，我而家能力咧就，哇！我分配如果教俾你，我都冇乜結果嘅時候，我梗係唔會分配時間俾你㗎啦。即係唔會分配咁多，我盡咗力試過啊，我發覺唔好意思啊，你個病啊，我真係醫唔好，你都去翻青山，大家等先。即係我咪會分配我嘅時間精力去俾啲影響到嘅人先咯。例如點解我同小馬教，或者同一啲我係啊，點解我上嚟呢度啊？即係覺得有嘢交流傾偈，完全唔啱傾咗，唔上嚟，喂，睇呢個 course。即係係咯，唔會上嚟啦，咁就唔會出席，唔會花錢。好啊，咁但係好啊，嗰啲人我會坦白啲同佢講，有啲人，例如你講到嗱 critical thinking 呢個比較再專業啲，例如籃球啦，你覺得佢唔適合打籃球，係根據啲咩定義？即係頭先你有講到嘅，我唔適合打高水平，我就會同佢講。有啲係啊，即係打得唔好，即係唔係打得唔出色，佢就同我想打甲一，但可能佢係越早都未嚟，但係佢真係好中意啊，好想好 hustle 㗎，朝頭早會落去練波，跟住就諗住俾人投訴嘅，但係夜晚又會去做 gym，什麼，我會同佢講，你首先咧唔好你長遠目標係教你好，但係你其實都係 day by day 諗緊點樣改善自己。如果改善係你唔可以淨係自己覺得有練到嘅嘢就係改善，你要睇翻係咪真係有改善。我係最大問題就係，所以我先會諗思想，因為呢種人最大問題就係思想同人，佢唔夠識 critical，所以佢好辛苦好 hustle 都上唔到去。縱使佢身體唔係真係差，如果唔係調轉嗰個人咧思想有嘅。就易搞啦，佢會分析我講兩句，你好唔協調啊！你點打到越咗？點解你會落到咩？你落到咩都出唔到場啊！即係我當你出席好，跟住你好受教，咁你同翻你係協調問題，咁你咪 focus 將你嘅時間，唔會100%咧80%搞協調先啦，你唔好走去練啲唔知咩喺度插花嗰啲 skill， 定唔好喺度練啲即係。咩練大隻咁都唔係最緊要，你協調啊！除非你落去就係調翻轉落到去你唔使 skill 嘅，阿 Sir 想你做工兵嘅啫。如果你打到甲組，想你齋去做防守，咁你咪唔好練嗰啲進攻嘅。係啦，但呢個過程咧，其實某程度要探討翻咯，佢究竟係咪真係想即係打上去原因係咩？究竟佢係想打上去啊，定係想打好啲籃球？又唔同嘅喎，你想打好啲籃球，可能你係唔使打去教得住喎，即係你唔應該 target 教一個，你就純粹越早到我想我啲球，即係我想做到理想中我偶像 College 做嘅嘢，判斷得好啲。咁但係如果你打上去係限制咗你發展呢啲嘢，有機會你明唔明？你明我講咩？你唔明？我講咩？我諗緊點樣可以去 wrap up 到 OK， 我時間我首先 OK，go with the flow 先嗱。如果真係長咗，即係你咪再諗下。但係你可以諗一諗就係，所以講翻我覺得 critical thinking 係即係 general 一個根本啲咯。咁你話你如果你唔想。即係有啲人你覺得教唔到，或者你嘅能力未教，你咪唔好教住，明唔明？跟住你咪揀翻咯，邊啲籃球你覺得你究竟你諗翻究竟係想幫啲人打上去，定係想去理解多啲籃球，定係想去知道自己其實係有咩問題？如果你唔解決咧，就只會係呢個水平。我直情有人試過，我叫佢唔好練，即係我唔係鬧佢，打佢嗰種。我係我咁樣呢個球員我有鬧。因為佢嚟到次次都唔止一個，你都唔知做乜嘅。嗰球練完，上次先練，今次又係繼續咁。啱啱上個 play 講，跟住你又係喺度唔知。跟住發現到，幫佢了解翻，原來其實佢都唔係咁想啦。即係佢覺得佢自己
中意打籃球就要嚟練啲什麼什麼，但係原來探到佢咧，佢唔係嗰種練波型或者要好練波打到點咯。原來佢只不過普通中意打下波，中意 enjoy 打波入下波咁。我係成功令到佢滿意，佢去玩其他嘢。即係我角度唔係好似小學生，但係反而我會開心呢件事。我會而家講得出就係因為我覺得我 proud of 自己做嘢。我成功令到一個人冇迷茫喺人生，即係冇喺籃球路上起碼唔好再呃自己，以為自己係好練波型啊！我要學 Kobe 啊，要學咩？另一個就係都係咯，其實都唔係唔中意練波，同埋佢思想上有啲問題，即係 critical thinking。咁佢都係冇打嘅，但係佢有繼續幫我教我，即係佢有停咗打波家教嗰一排，跟住而家翻嚟諗通咗少少嘢，就幫我做翻啲助教，幫我影下嘢。我又係 proud 呢樣嘢，因為令到佢人生諗通咗啲嘢，佢開始向翻個正向嘅路途進發。講得最後一句，做呢啲事咧，你鬧好似你鬧走一個人或者講走一個人嘅時候，你會唔舒服嘅，你會唔開心。而身邊嘅人你都覺得佢哋做唔出咯，即係覺得又好似搞到佢好頹，即係會走咗。咁但我冇啊，我話首先我預測唔到佢會唔會真係好頹嘅，但係我係講我當下覺得會幫到佢。可能下次會再拿捏得再等佢舒服啲咯，係舒服啲。但係OK發生咗，佢係需要頹嘅。即係現實世界我都控制唔到，我唔係神。但係原來現實就出現咗之外，其實你係需要頹。你好過你繼續喺度迷迷惘惘喺度去做盲目地做一件事咯，唔一定係打波，盲目地返工以前，盲目地同一個女仔一齊。盲目地，或者可能調翻轉一個女仔盲目地同一個男仔一齊，盲目地去繼續同某啲人群埋一齊。呢個係影響緊你唔知幾多年嘅時間嘅一啲決定或者做法。所以如果早啲認清到或者早啲思考下，咪係好事咯。其實，你係咪 relevant？我一定有得延伸嘅，但係我夠鐘，唔好講咁多，長咗就出唔到。唔係嘅，咁或者我用我嘅理解嘗試，你講都唔可以話咩㗎？我有講㗎咯。你唔好話。OK，繼續。嘗試去都唔可以話 wrap up 添，即係我會覺得係 critical thinking 又好，即係頭先講個可能譬如first principle 嘅method 啊，即係 first principle 嘅 thinking 又好，即係我覺得。我嘅 pick up 嘅位係 after all 你要最重要係個 mindset 咯，即係無論你頭先講嘅做你點樣諗又好，你點樣去 persuade 人哋又好，你點樣去諗自己嘅定位或者認識自己都好，都係你講緊你要有呢個 mindset 去嘗試去，就算你有個困難，你都要繼續去 tackle 唔同嘅問題。咁你其中 critical thinking 係其中即係固有嘅 skills。去幫助你 tackle 呢啲嘢，咁但係如果你 after all 你嘅 mindset 係我自己而家就 OK 啦，乜嘢都我唔理，我唔諗，咁你咪就係做唔到頭先所講嘅嘢，你亦都唔會嘗試去發展到其他嘅嘢咯。即係所以我嘅 wrap up 會係反而係未必好喺 critical thinking 啊，或者我應該要點做，反而係先個 base 係我要有呢個 mindset 先，我先可以 establish。到頭先所講，去慢慢去試，慢慢去睇人哋、抄人哋又好 etc 嘅嘢。我話個 base 咧最大層，而家我以我了解最大層 base 係你個智慧、人生智慧。你有幾知道自己點樣喺長遠地去開心？你去點樣了解到自己呢個人生智慧？跟住再講真係上一層判斷力咯，就頭先對事情發生嘅事，你大約知道做啲咩？嗰啲人有咩反應社會上會出現啲咩轉變？你大約睇到，跟住就係再講 critical thinking 呢啲就係再上，即係再上，即係嗰個能力嚟啫。或者 first principle thinking 係嗰個方法啫，一個思維模式啫。跟住就係 skill 啊嗰啲，就係 base on
所以係個人生智慧嘅最底層。但係呢樣嘢係再難啲咯，又我未做到，即係可能啲好有影響力嗰啲人講你咪會聽，我都係睇嗰啲人。但係而家你話教普通學生就未到，都仲係唔 skill 嘅下一層咯，就係佢哋會分或者籃球嘅下一層，佢哋唔好意思啊，長一陣，後面嗰啲即係斬咗佢。咁唔會啊。咁我哋今集就差唔多啦，即係我要重新再定義我呢個 podcast 今集嘅主題。想睇入嚟，想聽入嚟咧，有緣人入嚟聽。因為我覺得即係老實講啊，你話課大眾係咪大家都好有興趣喺呢個 topic？我覺得未必嘅，因為始終要諗啊嘛。唔需要，佢哋冇，我哋要吸引，我哋要吸引啲我哋。反而係我覺得即係咁啱我哋有緣嘅人，佢又覺得有啲得着喎。咁其實即係我哋呢集個 podcast，我相信都達到我哋想要 reach 嘅效果啦。咁樣咯，咁都係啦。咁我哋呢集就好開心，又滔滔同我哋分享咗呢個。下集都有，呢個算唔算係人生導師課程啊？算啦，我哋都冇 expect 會去到呢個方向。我哋因為唔係好有籃球，但係又唔係淨係好籃球。咁我覺得，希望呢樣嘢可以對大家即係聽嘅人，有少少得着啦，唔可以話一定幫到佢，因為始終大家都要 critical thinking 諗下，喂呢樣嘢係咪 applicable to 你咧 ，etc. 咁樣。Yes。咁我哋今集就係咁多啦，我哋之後有緣人收聽，下集再見，拜拜。